Hey, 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又到我哋望向编辑部的 YouTube 频道时段。首先呢度有社长 Raymond Wong。喂，大家好。有呢个纽西兰尔德台央。大家好，各位早晨啊。Hey, 澳洲真 BC。你好，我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早晨。好唔好？加赞声啊，大家好。大家中意我哋嘅节目，一定要点赞同埋分享。未咁订阅嘅，咁啱订阅，同埋隔篱个钟仔有新片会通知大家。另外，大家可以去我哋嘅二台正向报三台嘥冷气嗰度点赞、分享同埋订阅，将呢个齐抗疫并经济反揽炒嘅信息传扬出去啊，系嘛？咁啊，新近咧吓呢个日月神报啊，就嗰下屡屡又出招啊！即係都唔知係咪造謠，即係大家都記得建制派就入中聯辦啊嘛，開大會啊 ，brainstorm 一下啦嚇，即係如果以黃仁嗰啲啊咩咩腦震盪會議，咁啊震完一輪咧，日月神報走出嚟就話佢哋個個都喺度鬧啊林鄭月娥啊，嚇、啊、哇有人鬧到鏟到林鄭月娥上天啊，好唔想啊林太啊。可以連任喎，咁講，咁到底邊一個係金手指咧？嗱，咁呢個邊個係金手指咧，就要諗一諗啦嚇，大家。不過要講一樣嘢嘅，就係嗱，呢件事咧就其實已經係幾日之前嘅啦。我哋一直都冇講，我哋抽咗一啲我哋認為咧要兜一兜嘅嘢嚟講。其實我哋都冇踩人哋台，即係有啲人咧就心魔就好勁，就覺得我哋係踩某啲人台啦。咁呢個日月神報去出，日月神報去點講咧？就係、是、嗰、那個題目咧，就係、是、話李先知嘅文章，咁咧就話建制派向西環投訴林鄭，咁、那個會裏邊咧就有人互督背脊。咁好啦，咁嗰個文章咧出嘅日子咧就係、是、上個禮拜五嘅時候出嘅。咁嗰陣時我哋冇講到嘅，我哋講咗一部分啦嚇，咁我哋就冇講啦。咁其實即係嚴格嚟講，究竟係唔係呢個日月神報造謠咧？咁當然我哋唔知啦嚇。咁嗱，要講一講呢個李先知個專欄講乜嘢嘅。咁啊嗱，即係李先知咧就引述嚇，又係消息人士。咁究竟係嗰個消息人士係咩人咧？唔知嚇。咁啊就話咧，當日嗰個會議咧就有唔少人對特區政府都有不滿嘅。咁啊，雖然咧部分咧就未必有直接提及呢個林鄭月娥本人，但係言下之意咧，其實都係嚼呢個林鄭月娥嘅。咁咧，咁舉例啦嚇，咁啊有議員咧喺會上就提及，喂早前三權分立嗰個爭議，咁表面上就係楊潤雄惹火啦嚇，但係林鄭月娥咧第二日就即刻為呢、這個。楊潤雄就背書，係認為政府既然要點著火頭，亦應該即時有一條 line 去跟嘅，有一條線去跟，咁令到建制派可以有統一嘅口徑去護航啊嘛。嗯，好正常。咁但係正常嚟講應該係嘅，但係建制派好耐都冇統一口徑護航噶啦。其實好坦白講啊，咁嗱，咁亦都有知情者啊，根據呢個李先知嘅專欄咧，就話。呢、這個日月神報啊，李先知專欄咁啊，就話部分建制派咧對林鄭月娥早有不滿，咁啊去年咧政府修訂逃犯條例嘅條隙仍然都未修補嘅，咁有啲議員咧就申訴話，林鄭月娥同建制派見面，建制派提出建議，特首拒接納之餘咧，更不時反駁，令他們不是味兒。哇，原來反駁一下都唔得嘅喎，原來特首嚇。即係一定要聽曬建制派講嘢嘅，原來倒轉唔得嘅咩？係咪啊？咁呢啲嘢本身係好少嘅問題，所以我而家有極度懷疑就係、是、嗱，有啲矛盾咧就擺咗上面嘅，擺咗上面嗰啲咧，尤其是嗰啲藍營所謂 KOL 啦，嗰啲咧就真係對林鄭係非常不滿嘅。但係而家即係有啲人傳出嚟就話，其實除咗啲藍營 KOL 之外咧，仲有其他人。啊、即提出意見，特首不接納，還要反駁，還要駁嘴，教而不善、啊、喂，哪個做特首現在真是是東方就出名，就每一期每一天都在教林鄭怎麼做事、啊、教林鄭怎麼做事，罵鄭玉華是、啊、不過這樣說，在個會議的席間還有人說，政府推出政策和措施之前，不單止建制派不知道，就連行會成員都沒有討論過。咁喺行會成員張國軍被追問之下咧，佢都默認有呢一種情況。咁如果係呢一個真係有咁嘅情況咧，就林鄭唔啱啦。即係如果係咁嘅話，
因为冇可能建制派唔俾佢知嘅。但系呢一个亦都系可能系建制派有啲责任。你睇下嗰啲建制派所谓嘅蓝营 KOL， 佢哋点样闹特首？你睇下其实边有人系撑特首嘅啲蓝营 KOL， 好罕有。有啲人话某君吓，佢都撑咯而家，但之前嚼得好劲嘅。啊！而家只不过系唔知点解，可能啲风向转咗啫，由头嚼到尾嘅啲人系嗱咁嗱。如果林郑月娥真系冇将啲政策同埋措施同建制派讲嘅话咧，或者行会成员都冇讨论过咧，其实就会唔会系有啲行会成员本身都有问题咧？我想问一下，即系有啲行会成员好似即系政府嘅施政咧，同佢一啲关系都冇一样嘅。咁如果横掂你都冇关系嘅啦，咁咪唔使知会你咯。是咪啊？唔使俾你知噶，系咪啊？个实际情况系咪？即系其实呢一个就系睇到就系建制派同埋政府啊，有即系有啲 quick 聊咧，其实系应该要处理翻啊。嗯，就算呢啲事情系咪真啊？如果日月晨报讲嘅嘢系真嘅话，咁即系张国军系有默认到有呢啲情况啦。吓，即系啊呢个现实嘅情况就系两边个关系好有问题。如果日月晨报讲嘅嘢系真啊？好了，其实不嬲系好大问题，因为我记得喺先一两年嗰个山竹嘅风暴事件，啲建制派一时之间群起啊，系咁狂闹林郑，点解反应咁慢啊？点啊？即系泛民闹就一定会，连啲建制都狂闹林郑，想嚼低佢咁啊！嗰阵风即系嗰阵啲人系好似等咗好耐要整死林郑。但是怎知道習主席一下來跟林鄭一起站行那些藍的那些建制派全部收了聲，收聲是一部分而已，其實不是全部，是即現在你看到就是你看現在的風氣其實很有問題，我們一早都說過了，你怎可能即你所謂的建設陣營藍營 KOL 是狂嚼林鄭，根本就是不正常，整個關係是那好了。嗱，咁嗰個專欄咧，李先知個專欄咧有講話，喂，有另一個建制派就私下同阿李先知講，嗱，咁呢啲係真定假唔知啊。咁啊，除咗民主派討厭林鄭月娥，不少建制派都好唔喜歡，呢個係事實嚟嘅，大家睇得到嗰啲藍營 KOL 佢點樣做嘢，你大家都知道。係啊。咁佢就話，如果林鄭月娥連任特首，唔知道社會氣氛會變成咩境況？喂，大佬，你建制派呢、這個？如果真的有建制派的人跟這個李先知讲这一番说话，社会气氛的问题不是只是林郑月娥的责任，是你建制派有没有责任、你其实我们一直都讲一件事，就是你建制派那班人成日讲话什么，以前就讲话自己有辱无荣、那时候曾玉成出来讲、我们有辱无荣的这样。喂，现在是特区政府有辱无荣，做什么 Q 都被你们嚼的、其实不是建制派应该跟政府荣辱与共的吗？咁反對嘅嘢留翻俾即係泛民主派去做嘅咩？唔係咁嘅咩？啊，咁當然啦，即係呢個西環密會之後啦，我哋都講過啦，何君瑤成為呢個談論嘅人物啦，因為佢擅自總結咗呢個會議嘅內容，並用手機信息傳咗去建制派嘅群組。咁何君瑤之前講過啦，建制派要處理三座大山，咁啊要改革司法系統、教育同埋社福機構啊。咁嗱，呢一個咧，何君瑤嘅問題咧，我哋之後會再講一次。其實我哋其實之前嗰啲節目咧，都係幫佢兜嘅，但係有啲人咧就當然唔領情啦，覺得我哋嚼佢，係啦，而家我哋都引述翻《日月晨報》嘅啫嚇，係冇又話我哋又話你擅自呢兩個字喺《日月晨報》講嘅嚇，我哋唔知真相啊，只不引用，但係咁講啦，即係我哋一節節目都講啦，其實香港真係有言論自由地方嚟嘅，無論你建制定係所謂嘅泛民，都係可以嚼到呢個樓，可以有無限嚼林鄭嘅權利嘅嚇。好多國家咧，如果你執政黨嘅叫做，如果執政黨嘅同黨嘅人，如果嚼呢個執政黨嘅話，係都要負翻呢個政治嘅後果嘅，或者政治嘅責任啦，或者啊唔俾佢選啊，呢個唔係咩清算，呢個係因為如果你自己嘅黨都唔支持的話咧，嚇咁啊請你去第二個黨選啦。呢下老實講，嗱即係我唔喜歡台灣而家嘅政治氣氛，但係民進黨呢下佢就係做得好到家嘅，即係佢係會政治酬庸，你話咩都好點都好啦嚇，咁佢係對於政治講好統一，只要佢哋即係選即係呢啲。
爭位去選一個位置的時候，他們在黨內辯論，當然他們黨內辯論都是找蘋果和三立、那些這樣 做這個辯論會的，他們是殺到刀刀見骨的，但最後他們最後都是一個大團結的洗出來的。所以其實為什麼，雖然他那套 是很壞的，我強調一次，全世界的人不要學這套政治行頭的，但其實如果你說玩政治或者黨性的 強大程度或者統一性團結性，民進黨是在所謂的自由世界做得最好的，所以他們戰鬥力是最強的，戰鬥力最強，但是亦都破壞曬成個社會嘛。冇錯，你戰鬥力強是冇用的，有時即係而家喺即係香港呢一種社會，即係有啲人話：，依個要揾翻某軍做重炮手咁樣。嗰個實際情況咧，肥爛曬個社會咯。係你因為咧，泛民嗰邊已經有好多重炮手啦嘛。你另外一邊你唔係，結果啲重炮手全部都係肥向政府嘅，咁係冇用噶嘛。如果你個重炮手係為政府護航咁啊得，咁啊我 OK 喎，但係冇啦。啊、即政府其實而家係你睇到明顯就個勢係好弱嘅，點解咧？就係尋日啊，阿象哥嚼完政府之後咧，阿張建宗係點講咧？張建宗就話：哎呀，我哋會檢討噶啦，我哋會承認錯誤噶啦嚇，我哋會聽取所有意見噶啊。喂，其實你睇到係敷衍佢咯，又唔可以話係敷衍喎，又唔可以話係敷衍喎。即我自己嘅睇法就係、是，你政府根本就係好弱。根本講乜都冇人聽，而家就係、是。係啊，你一個講乜都冇人聽嘅政府，點實際上係點可以處理而家呢個疫情咧？冇錯，係咪冇力啊？個政府好多時候都係。但係嗰個責任唔係喺政府嗰度喎，好多時即係我睇到就係你係喺嗰班叫做所謂嘅建制派啊藍營 KOL 嗰度喎，佢哋有份拆政府大台喎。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嚇。呢個情況咧係持續咗好長好長時間啦。咁我哋亦都係多次咁啊喺節目上嘅批評佢哋呢班部分建制夾同埋藍營 KOL， 佢哋喺度做緊啲乜嘢啊？甚至乎嗰啲行會成員咧都喺度拆政府大台。呢個行為我覺得係好令人詬異嘅。喂，你哋唔係即係你唔係同特首同一條 team 嘅喎啊？只不過掛名一條 team， 但係互相猜忌喎，互相拆台咁樣嘅喎。大家個信任冇咗啦，因為即係其實肯定係之前咧喺逃犯修訂條例嘅時候咧，有好多嘢咧其實行會係知嘅，但係行會裏邊嘅人咧就冇幫手，即係好明顯嗰陣時仲有人推啊某一個喺行會嘅人做特首啊嘛，話佢可以係。是不是、有一段时间是有一段时间那个、那個、人现在说、你们这样推我其实现在只是害了我而已，那他死了他其实就他这样说是很荒谬的，现在才说其实这些事根本就本来就这些就是早就这些矛盾一早就应该处理了他，而处理矛盾是要双方的、有些人就一开始在林郑月娥推这个逃犯修订喺唔係？等我講，喺喺呢個推呢個逃犯修訂條例嘅時候，實際上嗱，我哋嗰陣時係講一個事實，就係你話行會成員有邊個真係幫阿林鄭推呢個逃犯修訂條例啊？咪就係葉太咯。其實冇其他人真係落手落力做噶，冇人落力做噶，個個都即係求求其其 hea 做完之後就話政府做得唔啱。喂，大佬，你哋冇責任噶咩？嗰件事嚇、你哋結果原來全 Q 部都係陳同佳同行嘅，你哋班碌街。嗰時呢個逃犯修訂條例係為咗咩啊？係為咗幫呢個潘媽媽討回些少嘅公道啊嘛，係咪啊？記唔記得啊？而家結果林鄭又出嚟做背鍋俠啦，點解咧？就是、因為呢個潘媽媽都嚼林鄭啊嘛，話點解林鄭月娥要養佢咁耐啊？特區政府要養呢個陳同佳咁耐啊？結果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哋呢班人啊，建制派呢班人，你明唔明啊？你哋做任何衰嘢，覺得林鄭月娥幫你頂咗就算，喂，你哋冇責任嘅咩？啊，即係尤其是喺呢個逃犯修訂條例呢件事上邊啊！你哋建制派嘅责任啊，系无可推卸嘅。冇错。同埋而家陈同佳又要住安全屋啊，住咗成年啊，政府嘅米饭养佢啊，你哋有份噶，唔系净系嗰200万人出嚟与陈同佳同行啊，系你哋呢班建制派全部都有问题，仲有嗰啲咩即系嗱，当然啦，嗰个会里边都有讲啦，啊部分建制嘅 KOL 经常喺网上发表过激言论。特別是藍營 KOL 在司法上的批評，咁啊憂慮呢種方式會影響市民對建制派的印象，絕對是啦，呢個絕對係啦，即係有些人話，點解我哋會不支持呢、這個咩量刑委員會？喂，呢、這個冼師傅亂噏噶，你唔好聽人冼師傅講幾個量刑委員會，你就知以為嗰樣嘢真係幫到香港手至得㗎。即係量刑呢一樣嘢咧，其實唔係一個咁唔係一樣咁簡單嘅事，整咗個會出嚟咧就可以解決到依家你哋所謂見到有嘅問題，
啊、根本有多问题根本就是撩出来做一个议题的，有些建制派那些人是就算真 真的要搞一个量刑委员会，你能够可以胜任这些工作都 是法律界 的人员 来做的、啊、在英国就是、那个主席就是法官来的，法官做的、嗯啊、即还有一样东西就是量刑委员会那个做出来的东西就叫做量刑指引、啊、在英国和在美国都是这样的，但是香港已经有量刑指引了、嗯、所以现在讲那些什么我哋唔支持，點解唔支持？因為你講嗰樣嘢係解決唔到而家嘅問題。而家最主要嘅有一個我哋見到最主要嘅問題就係法院有好多嘢咧就唔透明，唔夠透明，即係你個資訊唔係好公開。結果咧就俾到啲機會啲人造謠，譬如啲網友就話：喂，而家法治已死，啲網友出嚟講啊嘛，係咪啊？好啦，到你嗰啲建制派 KOL 所謂藍營 KOL 又出嚟講：喂，呢啲皇冠嚟嘅。但實際上的問題就是喂你們連判詞都看不到的，有時或者沒有看的，只是看一篇報道就將兩宗案不能類比的案件就堆在一起來講，那就叫監察啦，那就叫監察，這些是什麼是什麼門哪門子的監察，根本就不知道個現實情況是怎樣。其實我都不敢說我們知道，所以我們就說我們不如即透明一些，即是所有的資訊你放上網大家都看得到，這些增加透明度的事情2014年的時候已經有人講了，其實即不是現在才要處理的問題，一直都沒有人處理、啊、喂不是應該做這些實際的事情嗎？還有譬如你處理法官投訴那裡你就透明一點處理咯，是不是？這些是正確應該爭取的事情，就不是說要嚼法院、啊、嚼法治、啊、即你現在說針對法官、啊、針對司法系統、啊、那些某些人在這裡做這件事，但是其实法治是香港的优势来的嘛，一直你不应该带头去破坏它的嘛，是不是？搞法官这些行为其实我都讲过是不可以容忍的。为什么不可以容忍？就是你现在你说是不是这个制度是完美，其实就不是完美，但是你要整顿这个制度，你不是靠搞法官可以处理到嘛，你起码要将他们的法官做的事摆在阳光之下，那你才真正可以看到究竟哪些人是真正有问题的嘛，是不是？不是说、哦、我只是看到一篇报道我就可以断定你这个碌街是皇冠来的，或者这个是狗官，这样直情有些人是这样说。喂你没错你可以煽动到很多人出来、啊、或煽动到很多 view 和 like、啊。但你实际上是不是帮到香港现时的情况呢？是帮不到的嘛。结果好了，结果哪个人出来讲一些即是不要针对司法系统啊，法治是香港优势啊，不要破坏它啊，不要搞法官啊，哪个出来讲？不是田北辰咯。田北辰他说、哎、自己我都参加了建制派座谈会啊，但那个会呢各抒己见的啫，就没有何君尧讲的共识的。那啊、何君尧说针对法官我不同意的、啊、我就没有讲过要针对司法系统的、啊、法治是香港优势来的，不应该破坏他。结果就田北辰出来讲一些正常的东西。喂你几大镬，其实现在就是最大镬是什么呢？就是很多人都知道 我自己就不喜欢田北辰和田北俊两条友。是啊。即是我哋讲得好清楚明白的，但是而家结果个实际操作就是你哋班建制派咧，就将嗰啲温和嗰啲票怼晒俾田北辰、田北俊，俾咗佢哋两兄弟攞彩啊嘛！而家明唔明啊？但系大家如果有留意我哋节目，成日都称佢哋两条毒蛇。嗱，呢两条毒蛇就毒在呢度啊！等你哋个个吓俾、啊、人哋叫做嗱、啊，有位建制派都讲啦，令到如果成日搞呢个司法制度啊，令到好多选民流走。而家佢哋咪食曬呢啲票咯，佢哋毒就毒咗喺呢度啊，明唔明啊？所以咧，有啲人就講話我點解我哋唔支持咁，但係個問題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是、其實我哋講嘅嘢咧，就是、代表咗好多即係、就是、淺色或者無色人士嘅睇法嘅，即係好坦白講，淺色嘅人咧就唔係立場為先嘅，就係、是、要睇下究竟件事啱唔啱，實事求是去睇一件事嘅時候係，而家好啦，即係而家你哋咁樣搞，其實你哋係咪真係覺得自己會啊？赢到这个选举呢，这样搞法还有一年时间、啊、做一些实事好不好？你这样煲议题是没用的，即煲议题这种方法是什么人做的呢？就是不做实事的人做，从来都是那些理念型政党的人做的。是的，而提出这个东西的人呢，最后是得 1.93% 的票，理念型政党什么都不用做、嗯、大大声地说得把口、嗯、得把口、嗯，总之最紧要搞风搞雨，唔明讲边个咩？睇下朱海迪咯。不过可能亦因为咁啊，透视出咧部分建制啊，真系惊输噶，所以先至要揾啲议题炒作一下，保持住自己嘅曝光同声势，一直搞到去明年。
而家我覺得佢哋有某部分建制嘅算盤係咁樣計啦啊。但係有啲操作好負面，有啲操作係好負面，佢哋做嘅嘢，尤其是搞法院嗰度，即係你搞啲法官啊，哎，法官唔公正咁，你同嗰啲黃人講嗰啲有乜分別啫？冇乜分別喎。喂，黃人講先嘅喎，法治已死嚇。而家你男人又講啲咁嘅嘢啊，即係類似啦，佢冇講法治已死啦，但係搞法官嘛，或者個法官已死啦，可能咁講啦。唔係佢仲衰，其實佢即係男人搞嗰啲嘢就仲衰。其實某程度上，即係其實係嚴格嚟講係藐視法庭嘅。有啲人講嘅嘢係，同埋之後咪證明咗嚇，就你覺得即係佢哋啊嚇，覺得某啲案判得唔公平，或者量或者個判得過輕嘅話，律政司咪上訴咯，都有上訴噶。有上訴機制咁嗱，好似即係最簡單，最近有一單案咧，就水管。判個單案話判得太輕，同埋嗰啲評語啊，寫得係好多人好唔認同，咁佢咪上訴咯？上訴嗰單案咪重判咯，又判翻重翻咯。咁成個機制存在嘅喎，由判更新中心變咗做勞教中心，判重咗好多噶。其實更新中心都唔係輕噶啦，講真，更新中心都唔係輕噶。不過，即係你對一個15歲嘅人嚟講，咁其實係咪要咁樣咧？我自己有保留嘅呢一方面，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我係比較同意水官佢嗰個判。不過當然咧，要服從嗰個遊戲規則，所以我哋從來都講嘅，有遊戲規則，你服從翻就得噶啦。好多時，即係好似我哋咁講，係啊，我哋都係講啫嘛。如果你即係覺得有問題嘅，律政司去上訴，嗰時我哋講過噶啦。咁上訴完，好啦。即係上訴庭個法官判改判，亦都冇問題。即係我哋個睇法就係，你有得而家嘅制度行落去，咁佢就會有一個結果出嚟。咁個結果係咪最好呢？咁唔一定係最好嘅，但係起碼就係大家應該尊重翻嗰個遊戲規則，而唔係話我唔中意嗰個結果，我就要拆毀呢個遊戲。大家唔玩呢個遊戲規則，即係呢個遊戲規則要全部改曬。即係好似嗰班拆大台，即係拆大台。即係好似嗰班黑暴友咁啫嘛，我唔中意呢個社會，我就要拆爛呢個社會。其實冇分別㗎，做嘅嘢其實係即係佢哋做嘅嘢係冇，有一班人做嘅嘢其實係冇，兩班人做嘅嘢都係冇分別。一班咧只不過係唔敢去即係放火燒人哋唔同政見嘅人嘅嘢嘅啫，暫時佢唔係唔會啊，佢係唔敢嘅啫。好，再煽動下就會㗎啦。好坦白講，係啦，咁啊喺到最後咧，希望即係建制派可以好好咁啊，就係再反省一下究竟你。條路究竟是怎樣行的，究竟是不是還是要不停地質疑政府呢，跟著黃友他們一起起舞呢，有什麼就關門門講，四四六拆掂他。好了，今次時間差不多，多謝大家先，拜拜。拜拜。拜拜。